Hello，歡迎返到嚟北極啤旅行團。今集會係我哋挪威芬蘭之旅嘅最後一集，亦係 Dumberley 嘅合輯。今日係除夕，一早我哋就先落咗樓下嘅 coffee shop， 嘆完杯 morning coffee， 我就帶咗娘親去行我當年 exchange 返學嘅路線，睇下我去嗰間大學 Dumberley Yliopisto。可惜今日係假期就冇得入去參觀啦。我哋喺大學門外留影完，就去咗一條馬路之隔嘅 Moment Museum。上年同蜜糖嚟過，就唔再慢慢介紹啦。詳情大家可以睇翻之前嘅 vlog 噶。就算你本身唔係特別中意武明，呢度嘅展品、畫作、guidebook 故事書等等，都會令到你好快投入咗喺武明嘅世界入面噶。大家如果會嚟到 Dumberley 旅行，真係要預留時間參觀一下。跟住我哋係去咗一間叫 Normal 嘅藥妝生活用品店買嘢。大家呢間分店仲有 coffee shop 添，一路飲咖啡，一路睇住日落，慢慢散步行去附近嘅超級市場入貨。事關聽日係1月1號，好多鋪頭餐廳都會休息，我哋要買定聽日嘅糧食啊！呢個 Cranberry 乳酪好吸引，不過冇細杯裝，驚食唔切就冇買到啦。最後我都係買翻呢隻朱古力雪糕，舊年食過真係念念不忘啊！翻apartment放低啲戰利品，我哋就出發去 Nässinellä Tower 食除夕晚餐。有睇我舊年芬蘭 vlog 嘅朋友，應該會有印象，我好中意呢間餐廳嘅。夜晚上嚟觀光塔真係別有一番風味，個夜景好靚啊！上到餐廳，見到今晚明顯係熱鬧啲，就算係空台都全部 set up 好，相信今晚都會係 full house 啦。今晚嘅 menu 同我上次嚟食嘅都幾相似，最明顯唔同嘅就係甜品啦。俾個 menu 大家望下啦。不過我有啲 surprise， 因為如果喺香港 book 餐廳食飯倒數，多數都會比平時貴一大截噶嘛。但係呢度除夕晚餐係冇加價，仲要比起我舊年食 lunch 只係貴咗4歐啫，又幾好噶喎。食飯啦，第一道係餐廳嘅特色開胃菜，用紅菜頭做主角，配埋蘋果 puree 同埋焦糖合桃水，一啖食落去好夾。紅菜頭係冇平時嗰陣草青味，係好清甜嘅味道。跟住就係餐廳自家製嘅麵包，圓形嗰件係 potato flatbread， 食落真係有薯仔味㗎。前菜我係揀白鮭魚，佢係將件魚捲實再切件嘅，面頭有一啲 dill mayonnaise， 再加埋個青瓜 cream、魚子同埋大根沙律，所有嘢都好夾，好好食。娘親嘅前菜就係雅芝竹薯餅，配 tahini sauce、鹽漬蘋果同番石榴子，食落好清新，好好食㗎。去到主菜個 reindeer two ways， 我真係好中意，佢係煎嘅鹿 fillet 同埋燉鹿肉背道松子汁，最特別係配菜有燉煮大根，食落又好出奇地夾喎。娘親係食北極紅點龜配 risotto。risotto 係用羅勒青醬同埋豌豆整嘅，配搭爽口嘅甜茴香，係一碟有北歐風味又好食嘅菜式。佢嘢食嘅份量唔係話大碟嗰隻，不過就啱啱好俾我哋用期待嘅心情迎接甜品。甜品都有前菜主菜之分，前菜係 lingonberry 嘅泡芙，酸味味嘅 cream 令人醒一醒神，即刻有晒胃口，好想快啲食下一樣啊！甜品嘅主菜係絲北房同埋白朱古力整成嘅雪糕巴，口味酸酸地，隔離呢就有焦糖同埋 licorice 可以中和翻個酸味。我哋成餐飯都食得好開心，又高質又可以試到平時香港少接觸嘅食材。另外由於今晚係除夕，附近嘅居民都放緊煙花，我哋喺餐廳嘅高空望到成個 city 嘅小煙花此起彼落咁，感覺喺芬蘭度過嘅除夕好有氣氛啊！今日係1月1號，娘親選擇咗留喺apartment休息，我下晝就自己出咗去周圍行下。外面有少少飄雪，人又唔係好多，個 city 係有一種好寧靜嘅氣氛。新年假期大部分鋪頭都閂門，舊年嚟嗰間街角嘅 coffee shop 竟然有開，仲有好多人喺度食嘢添。同埋都想 clarify 翻，原來間 coffee shop 已經唔係我當年嚟嗰間，只係佢裝修完全冇變，所以舊年嚟到先以為仲係我以前去開嗰間咋。我買咗 latte 同埋 carrot cake， 出嚟見到開始大雪，就翻去 apartment 啦。今晚嘅晚餐就係食尋日超級市場嘅收穫。介紹下，等大家有機會嚟旅行都可以喺超市揾到好嘢食啦。呢一個雞湯係超級好飲，濃味又 creamy， 入面仲有大量蔬菜粒同埋雞粒，青瓜都係必食嘅，好清甜爽脆。我喺 pizza 同埋 quiche 之間掙扎咗一陣，最終係揀呢一個煙肉蛋批，煙肉夠香口，個蛋同埋洋蔥 mix 埋一齊，好 juicy。呢個 Robert's Berry 係原粒莓果整成嘅果汁，好好飲啊，又可以補充各種 berries 帶嚟嘅營養喎。夜晚一路睇電視，一路食朱古力雪糕，佢真係好濃朱古力味，撈埋啲醬同埋 brownies，啖啖都係邪惡又幸福嘅味道啊！
去到旅程嘅最後一日 full day， 照慣例都係由咖啡開始，飲完就出發會去 Market Hall 啦。今日天氣凍咗好多，終於都要攞返條頸巾出嚟用。我哋沿住大街行，途經 Central Square， 見到聖誕市集嘅檔仔都已經全部清拆晒。Market Hall 一般營業時間都會去到傍晚，不過大家如果想感受到最日常嘅氣氛，建議中午時間就嚟啦。一打開門就 feel 到好熱鬧，好多人喺度買緊餸，或者喺各間嘅餐廳 cafe 入面享受緊午餐。呢間麵包鋪舊年都有嚟，今次成功用芬蘭文同店員對話，叫咗件 Riisi Piirakka 俾娘親試。我哋行咗個圈周圍睇下，最終鎖定呢一間三文魚專門店。佢成個 menu 都係三文魚菜式，我係叫咗個 fish plate， 有齊3種做法嘅三文魚，包括燒、煙燻同埋鹽漬生食，仲有薯蓉沙律同埋個乳酪汁㗎。我就最中意燒嗰款，好滑好 juicy。娘親就係叫三文魚湯，好足料又 creamy。食完嘢，我哋喺 market 行多一陣。呢間 Suklaapuoti 喺舊年去 Stable Yard 嗰陣時去過嘅，係嗰間糖果屋啊。原來 Market Hall 呢度都有分店，我哋都入手咗唔少朱古力做手信啊。出到嚟，我哋去咗幾間鋪頭同埋百貨公司 shopping。嚟芬蘭梗係要去 Marimakkala 啦。分享一下喺百貨公司見到呢些床單，半夜見到咁多對眼望住，其實應該都會幾驚嚇。瘋狂 shopping 之後，我哋都去咗 Fazer Cafe 休息一下同埋食下午茶。上次飲過佢嘅調味咖啡真係太甜啦，所以今次就飲返普通咖啡。當然唔少得呢件招牌朱古力蛋糕啦。食完下午茶，我哋都係時候返apartment休息啦。夜晚我係落咗樓下買呢個 Naughty Burger， 呢間係芬蘭 local 嘅連鎖漢堡包店，啲牛肉100% 用芬蘭牛肉做㗎。由於我唔係特別肚餓，所以就將個包轉咗做菜。食完就要休息，聽日要去機場啦。趁呢個機會俾大家望下我哋 apartment 嘅 lift， 佢係偏舊式，要自己拉埋個木門㗎。拉住隻篋，為咗方便行動，我哋今日係去火車站嘅 coffee shop 食早餐。去機場呢程車我都係 book 咗 compartment seat， 不過今次就淨係得4人 compartment 可以揀。價錢方面只係比2人 compartment 貴咗6歐，都可以接受，我哋就照坐啦。睇下幾闊落。我哋係需要坐到 Helsinki 附近一個站轉車，除咗架火車會有清晰嘅指示，基本上所有人都係去機場嘅，就算第一次坐都唔使擔心唔識路。我哋提早咗好多 check in 行李，跟住就坐的士去機場附近一個叫 Jumbo 嘅巨型 shopping mall， 慢慢行下街啦。我哋簡單喺 food court 食個午餐，終於可以帶娘親去 Prisma 啦。呢間 Prisma 好似仲大過我喺 Tampere 去開嗰間，唔計大量嘅開放式檔仔，淨係恆常嘅貨架，我都見到有成120行啊！最終行到腳都就嚟斷，我哋就去買杯果汁，回程返機場準備過關啊！入到禁區，我哋去咗 Nordic Kitchen 食晚餐，飲咗最後一碗三文魚湯。雖然佢都 creamy 同埋多料，不過真係好稀，同 Market Hall 嗰碗爭太遠啦。原先我哋係計劃提早過關入嚟繼續行街嘅，
只可惜我自己冇做足功課，估唔到機場入面嘅鋪頭都係8點就全部閂晒門啦，唯有喺閘口附近揾張凳坐下瞓下啦。入夜之後，機場越坐越凍，即刻攞件新買嘅冷衫着下先。終於等到夠鐘上機，點知架飛機要做除雪嘅處理，都 delay 咗好耐先飛得啊！回程2餐飛機餐都幾好食，第一餐係好芝士嘅千層麵，第2餐就有士多啤梨乳酪同埋檸檬忌廉汁長通粉，個汁好好食，好想返屋企試下整。今次嘅挪威芬蘭之旅真係結束啦！我每次離開芬蘭嘅時候都會特別唔捨得嘅，返到屋企係時候要執手信啦，下個旅程再見啦！